一間就係隔離嗰間4房5廁啦。唔知你哋有冇人記得呢條雙滑梯嗰間呢？佢而家咧將間屋整到闊落咗好多。佢將個廚房擺咗喺出邊啦，仲有個好大嘅呢個位啦，可以俾你坐喺出邊。同埋佢啲嘢全部都係新嘅，因為佢啱啱先翻新。佢仲有呢個無格塔個爐喎，即係嗰個燒肉一邊打邊爐嗰個咧。好啦，嗱喺度出邊，因為呢條村其實都開始舊，但係佢嘅翻新真係好有誠意嘅翻新。嗱，呢個就係嗰條雙滑梯啦。之前佢係一間3房4廁嚟嘅啫，我記得好似。咁我而家就加多咗一間房，變咗做4房5廁，而且佢個泳池都算幾大嘅。咁但係呢一啲屋嘅缺點就係屋裏邊就冇飯台咯，都係要用出邊。咁但係我覺得係 OK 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屋裏面先。咁呢度咧卡拉 OK 乜都有噶啦，同埋呢度都擺咗張梳化，因為個廚房攞咗去出邊，所以個屋裏面咧就闊落咗好多。佢連波台全部都換晒新。呢個咩嚟嘅？呢個應該門口喎。Hi 好啦，咁我哋入第一間房先。呢一間房就係第一間房啦，佢有2張雙人床。風筒唔記得睇風筒添，成日都咁佢都有自己嘅套廁嘅。咁呢一間係4房5廁嘅鋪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去睇嗰個公家嘅廁所。公家嘅廁所呢個都係後門嚟嘅，我唔行啦。呢個就係公家嘅廁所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第2間房。第2間房同頭先都有啲似嘅，都係前面擺張梳化啦，跟住一張雙人床啦，然後都有自己嘅套廁。因為好多時啲屋咧翻新咧，真係冇翻新到咁徹底嘅，咁我覺得佢都算翻新得幾徹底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上樓上，樓上就會有2間房，樓下有2間房 ，total 4間房，係4房5廁。唔記得講位置添，個位置就喺 Black Forest Cafe 附近。好，咁其實呢度有個露台，頭先嗰間都有嘅，不過佢就冇凳嘅。好啦，而家去第3間房，都係有2張雙人床啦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咁我見佢問過幾次呢間屋咧，其實都幾密嘅出租率，尤其是星期5、6咧，因為泰國人自己本身都會嚟玩咧，所以就會幾 full 咯。好，呢個係最後嗰一間房，係有2張雙人床。咁佢連所有窗簾啊，佢都換晒㗎。你睇下個泳池真係唔算細啊，講真。好，咁我落去兜多個圈。之後我哋就睇下下個星期，睇下邊間 villa 啦。你睇下張梳化真係都算係幾大張。喺呢度兜多個圈俾你哋睇，咁我哋就下個星期再見啦。你睇下呢條村真係好精緻㗎，我覺得。好啦，拜拜。